路加福音第6章12節至19節，請聽上主嘅話。那時，耶穌出去上山禱告，整夜禱告神。到了天亮，叫他的門徒來，就從他們中間挑選12個人，稱他們為使徒。這12個人有西門，耶穌又給他起名叫彼得，還有他兄弟安德烈，又有雅各和約翰、腓力和巴多羅買、馬太和多馬、亞勒腓的兒子雅各和奮銳黨的西門、雅各的兒子猶大和賣主的加略人猶大。耶穌和他們下了山，站在一塊平地上，同站的有許多門徒，又有許多百姓，從猶太全地和耶路撒冷並推羅、西頓的海邊來，都要聽他講道，又指望醫治他們的病。還有被污鬼纏磨的也得了醫治。眾人都想要摸他，因為有能力從他身上發出來，醫好了他們。聖經讀畢。今天晚上有本會李德元傳道正道，講題係一切從禱告開始。而家咧將講壇恭敬嘅交俾李德元傳道。弟兄姊妹好。咁中國人咧就有一句説話咧，就叫做三思而後行。咁大家都知點解嘅係咪？三思而後行，即係話咧，我哋你要諗清楚啊，再三諗清楚先做呢個決定喎。如果你做咗呢個決定咧，可能帶來一啲嘅影響啦，又或者係好嘅一啲嘅影響，或者係唔好嘅一啲影響，所以我哋先至要諗清楚先做啊嘛，係咪？弟兄姊妹，咁喺你過往經歷裏面，人生嘅經歷咧，有冇一啲嘅處境，你覺得係好難決定嘅？有冇啊？有喎，係咪啊？譬如你轉工啦，係咪？會唔會轉份好啲嘅工啦？又或者咧，我自己人生咧，我買樓啦，係咪？我就得唔得㗎？係咪好㗎？咁樣啦。另外一個令到我人生好難決定咧，就係我求問神嘅心意咧，係我入神學院之前啊，我要辭工啊。我要辭咗份工，咁先生就要支持你讀書㗎咯喎，即係一切嘅開支都係佢㗎嘛，係咪？唔單止我係佢都要有一個決定喎。咁呢個決定咧，其實對我嚟講當時咧都係困難嘅。咁我要好清楚神係咪呼召我，然之後我就踏上呢條路啦。咁當我決定咗要辭工，咁我就冇得後退㗎咯喎。你冇理由做逃兵啊，係咪？咁你就要勇往直前，就唔回頭㗎啦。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係必須要付上一段都長時間嘅祈禱㗎。對我嚟講我嘅祈禱咧就係禱告祈禱，或者禱告祈禱而後行，就唔係淨係坐喺度諗嘅，真係要祈禱嘅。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段經文咧，係記載緊啲耶穌咧喺佢人生裏邊咧，其實都要做一個好審慎嘅決定，係揀12個使徒啊。佢唔係憑住自己個喜好去揀啦，唔係一時衝動啦，係佢要付上禱告求問神。讓天父咧係做主嘅。咁如果我哋睇翻咧喺12節嘅裏邊嗰度講到那時啊，嗰那時講啲咩咧？那時咧就係講緊第1節至11節嗰度嘅一啲嘅耶穌所面對一啲處境。咁你可以翻開聖經，你睇下耶穌當時面對緊啲咩處境喎？第1節至11節啦。其實當時咧係描述緊耶穌咧面對一個侍奉好大嘅壓力嘅。咩壓力啊？係來自人嘅挑剔咯，來自人嘅指控咯。喺安息日裏邊，法利賽人咧就指控耶穌咧嘅門徒經過呢個田地嘅時候，佢哋用手咧執起嗰啲嘅麥穗，然之後咧用隻手咧搓住佢啦，跟住食咁啊，搓住佢嚟到食。咁原來呢個動作係唔得嘅，對於法利賽人佢哋嚟講你啲門徒喺度做緊嘢工作，咁所以就唔啱嘅。安息日係唔準做嘢噶嘛，係咪？另外咧，文士同法利賽人咧都喺度窺探緊耶穌啊。安息日入呢個人咧有冇醫病嘅？
其實安息日又唔可以醫病嘅喎，點解啊？平時可以得，但安息日唔得，係因為做嘢又係唔得。咁如果耶穌一做咗咧，咁又咪俾人指責咯，係咪啊？咁原來咧當時咧耶穌係面對緊一個好大嘅侍奉嘅壓力，面對文士同法利賽人挑剔佢啦，指控佢啦。咁其次佢嘅壓力咧就係來自每日嘅工作量啦。耶穌忙唔忙啊？你覺得忙㗎係咪啊？大家返工忙唔忙啊？忙㗎係咪啊？係咪都好攰好辛苦啊？係啊，都係好攰好辛苦啊！所以耶穌每日咧面對好多人要醫病啦。咁喺佢繁忙同埋充滿壓力嘅生活嘅裏邊咧，耶穌就有一個習慣嘅生活嘅習慣。佢認為咧安靜禱告嘅生活係好重要咯。雖然係好忙，但係安靜禱告嘅生活係相當重要。佢嘅身心靈咧確實咧係感到疲乏嘅，呢個係人之常情，因為佢都係一個人嚟㗎嘛，係咪啊？咁佢就選擇一啲嘅時間遠離人群，獨個而咧就去曠野祈禱啦，上山去祈禱啦。所以佢同父神嘅關係咧係好密切嘅。喺佢咁大嘅侍奉壓力裏邊咧，就透過禱告咧，將佢嗰啲壓力咧釋放出嚟，以致重新而嚟得到神嗰個嘅俾佢嘅力量啊，跟住可以繼續向前奔跑侍奉嗰個路程。我相信耶穌都係咁樣去處理佢嘅情緒啦，或者個壓力啊。耶穌就會視禱告咧係生活嘅一個部分喎，所以佢好重視，亦都好看重同神嗰個嘅約會嘅。喺佢好繁忙嘅生活裏邊，佢願意抽出一啲嘅時間，喺佢生命裏邊有啲優先嘅學習，就係一個禱告功課。耶穌係神，亦都係人。又去神做乜使乜講啊？就正佢，因為佢都係人啊，佢好知道人嗰個嘅限制同軟弱，所以佢都願意學，而聖經裏邊記低咗佢點樣學法，讓我哋嚟到去睇嘅時候成為一個好大嘅學習。咁喺新一年裏邊咧，我哋需要喺禱告嘅生活裏邊咧有進步。我唔敢同大家講話，大家你冇祈禱，你唔使答我嘅，你答下自己。過去2025年。多唔多祈禱啊？有嘅，我食飯都祈禱嘅。咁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要求嚟嘅啫喎，對基督徒嘅屬靈生命係咪啊？除咗你食飯早餐嘅祈禱之外，咁你仲有冇啲咩時間係禱告嘅咧？喺裏邊嚇，每天有冇劃出一啲時間咧？特別除咗食飯特別同上帝有傾偈嘅時間咧，為住自己嘅屬靈生命。多啲去認罪悔改，多啲去認罪悔改，為住自己嘅家庭同家人嘅關係，你去禱告。為住如果你有返團契嘅，你為團契嘅弟兄姊妹祈禱，或者你本身你都好着意睇住教會嘅發展去祈禱，為住教會嘅復興，為住教會有冇一啲嘅罪係得罪咗神嘅，有冇一啲事情得罪咗神嘅，我哋要為教會嚟禱告，係咪啊？從聖靈而來嘅禱告咧，係會引導耶穌去點樣揀嗰12個使徒嘅，做一個好重要嘅決定。咁所以喺耶穌咧係一個好沉重、好大嘅侍奉壓力嘅裏邊咧，佢需要從天，即係從上帝而嚟啊，一個屬天嘅智慧咧，去做出一啲屬靈上面嘅決定，做出一啲屬靈上面嘅決定嚇。所以佢經過一天嘅整天嘅服侍裏邊。佢去山上邊去祈禱，佢需要一個好安靜嘅環境，好專心祈禱，尋求神嗰個心意，去揀呢12個使徒出嚟。佢需要天父話俾佢聽，我應該點樣揀？邊個係你要我去揀嘅咧？所以整個禱告裏邊咧，第一個嘅焦點係點啊？其實都係要專心禱告。山上面咧係一個好安靜嘅地方，冇任何人騷擾佢啦，佢先揀上去上山嘅啫。咁整個人咧，你可以安靜落嚟等候啦，比較容易聽到天父嘅心意嘅。大家可以再仔細啲讀下13節至17節。當時跟隨耶穌咧，其實唔係淨係得12個使徒嘅喎，仲有其他人嘅其他個門徒啊。
其他嘅門徒好多㗎，但係不過咧，耶穌就要從咁多人嘅裏邊咧，要揀12個出嚟。咁佢以咩準則嚟到去揀咧？聖經又冇交代得好清楚嘅喎。但係經文咧就係話俾我哋聽，佢淨係專心祈禱咯，上山專心祈禱咯，等天父嘅指示啦。佢唔會聽到任何人嘅聲音嘅。大家知道有時咧，我哋揀嘢買嘢，你去街市買嘢，隔離嗰個如果買到佢啱嘅，買啦！我買咗個橙好甜㗎，咁你就聽咗佢講，跟住你就買咗翻去㗎啦嘛，係咪啊？咁我哋就唔會去祈下禱先，睇下神有冇咩亮光俾我呢個橙係咪甜，我哋都唔會咁樣，因為你生活嘅細節我哋唔會咁做。但係耶穌而家講係屬靈層面上嘅一啲決定啊，佢一定要好專心聽天父嘅聲音，所以佢要遠離人群咯，係咪啊？唔好有其他人阻礙我點樣去領受神嘅心意。其實佢自己係刻意製造咗一個環境，係一個專心環境俾自己嘅。而呢個外在嘅環境咧係必須嘅，亦都要學習咧點樣喺抽離人群裏邊咧得着從天父而來嗰個嘅好清楚嗰個指示啊！所以我哋有時咧係必須喺我哋忙碌生活裏邊咧參加教會嘅退休營嘅，真係需要參加。你真係，如果你話我成日都翻工嘅，咁可唔可以喺呢個大假裏邊安排下？如果你係公眾假期都要翻工嘅，通常我哋退休會咧有啲時就係公眾假期搞，一係咧就係星期六搞。你可唔可以有一啲嘅時間，即係劃出嚟去退休安靜下去祈禱咧？我相信你經歷過之後，你就知道嗰個嘅即係同神嗰個相處個甘甜。喺一個安靜專注嘅環境裏邊咧，人先可以清楚聽到咧，或者感受到、領受到神嗰個指示嘅。所以耶穌係經過一整夜嘅禱告就有咗答案啦。佢好清楚知道，神你話俾我聽，天父話俾我聽，我應該揀啲12個人，係咪？結果天亮了，佢就叫門徒嚟啦。喺門徒個裏面，佢要揀12個人，稱佢哋做使徒，被耶穌係差遣出去，俾佢哋有特別嗰個使命。但呢個揀選咧唔簡單嘅喎，嗰啲嘅門徒咧，即係被揀選之前，佢哋叫門徒，揀選咗之後叫使徒啊嘛。其實佢要有一個心志去承擔耶穌俾佢嘅責任㗎，一個使命㗎。所以耶穌之後就對呢12個使徒咧，就有好多嘅訓練啦，一連串嘅訓練。當人咧喺嗰個嘅專心嘅禱告嘅時候咧，除咗我哋好專注去祈禱咧，另外一樣嘢咧係禱告係唔可以灰心嘅。如果你再睇路加福音18章咧，嗰度係講到咧，耶穌咧就教導門徒啊，要常常禱告，不可灰心，係咪？常常禱告，不可灰心。喺舊約聖經裏邊咧，有一個人物咧，佢不住祈禱啊，求小朋友喎，記唔記得佢邊個啊？舊約係叫做哈拿啊！如果你睇翻撒母耳記上咧，嗱哈拿咧佢冇 BB 生唔到小朋友，咁對於猶太人嘅一個婦女咧係一個羞辱嚟，咁佢梗係好痛苦憂愁啦。咁哈拿咧，耶和華面前咧，如果你睇翻撒母耳記上嘅1章12至13節嗰度講咧，佢喺耶和華面前不住地祈禱，佢唔係1年冇得生，肯定係好多年冇得生，佢就不住地祈禱啊。咁當時嘅以利係一個祭司，睇見佢喺度祈禱咧，以為佢飲醉酒啊嘛，係咪？嗱，其實佢唔係啊，佢咧就不停喺度默禱，求神真係俾佢有 BB。當然咧，佢都會講佢自己內心裏邊一啲掙扎俾神聽啦。喺哈拿不住嘅祈禱嘅時候咧，佢係持守住嗰份嘅專注，結果咧佢經歷到神聽佢祈禱喎，係咪啊？神聽佢祈禱喎，神賜俾佢一個兒子就係撒母耳。等到撒母耳斷咗奶啦，佢就帶翻撒母耳翻去示羅咧還願啦，將撒母耳咧獻俾神，終身咧獻俾神，獻俾耶和華。所以專心禱告其實係代表緊我係專心尋求緊神啊！我哋專心尋求神，喺耶利米書咧嗰度講佢話：你們要呼求我，禱告我，我就應允你們。
你們尋求我，若專心尋求我，就必尋見。咁呢次嘅經文其實係講咩咧？其實神係透過耶利米先知去安慰同埋鼓勵當時被擄巴比倫嘅嗰啲嘅猶太人，要專心禱告尋求神，亦都要忍耐等候以色列復國嘅日子喎。神應許佢哋咧係幾多年之後將佢哋帶翻去佢哋故土啊？係70年之後，係咪一個好長嘅日子啊？都係70年之後啊！以色列嘅百姓咧，佢就係要咁樣專心專注向住呢個方向去祈禱啦。雅各書都講俾我哋聽，佢話你要憑住信心去求啊，祈禱嘅時候一點不疑惑，因為嗰啲疑惑嘅人咧就好似海裏邊嘅波浪啊，被風吹動翻騰。呢啲人咧，你唔好諗住咧，可以喺神裏邊得到啲乜嘢喎。所以喺禱告裏邊，人需要咧，你係要專心去尋求神，專心去聽天父嗰個指示嘅。你專心觀看下喺啲禱告裏邊，天父點樣喺個環境裏邊成就一啲事情。你試下睇下，你就經歷到啊，原來係咁樣㗎。嗱，除咗專心咧，耶穌個禱告咧，另外一個重點咧係點啊？等候加安心。你話我係等嘅，不過我唔安心等咯，騰嚟騰去咯，即係點啊？即係點啊？得未啊？即係嗰12個人，即係你俾啲亮光我啦。耶穌一定唔係咁啊！佢要好安心等候，禱告完之後，佢就等候天父俾佢個指示。經過一整夜喎，都有好多個鐘頭啦，嗰度係咪？經過一整夜祈禱，所以等候咧唔係一個短嘅時間，係一整夜。嗱，作者咧，路加咧想強調耶穌咧對於一啲好重要嘅事情嘅決定咧，唔係單憑自己一啲嘅領受或者係感覺啊嚇，而係佢要好長時間去祈禱，等天父個指示，佢願意付上一啲時間等候個禱告，天父點樣回應佢咧？嗱，呢個係好重要嘅。我哋都比較心急嘅，大家係咪一個心急嘅人嚟㗎？唔係就好好，係咪啊？係啊，心急。咁你急啲乜咧？喺個心裏面。答案啊！急咩？答案。答案，神俾個答案，快啲！究竟係咪買呢層樓 A 定 B？係咪我會蝕錢嘅？唔會賺嘅，我就即刻買。係咪啊？我哋唔會，係咪會咁㗎？有時我哋都係有啲即係好心急地要答案啊，係咪？你求伴侶嘅時候有冇心急啊？我嗰陣時都有啲心急嘅，不過我就好傻嘅一個嘅，即係同神有一個嘅答案就話神有一個對話我咧超過30歲揾唔到男朋友咧，我咧就唔結婚㗎啦神。咁呢個神一定要喺我幾年之內答我啦，其實係得2年俾神嘅啫嘅時間。真係慘啊！神就話你真係衰啊！你咁樣，咁神好憐憫我啦。結果喺我嘅工作環境遇到我而家嘅丈夫啦嚇，咁樣唔使等我，唔使我等好耐啊嗰陣時，係咪啊？即係我哋好心急㗎。其實咧，耶穌咧就教我哋唔好心急，一整夜喎，都要一整夜祈禱啦，係咪嚇？咁好啦，佢願意咧付上時間禱告啊，等天父嗰個回應啊。我哋習慣得快，但係禱告就係唔係要你快，就係要你咧等候喺裏邊。你睇下天父點樣引導你，喺一啲特別一啲屬靈事情上面嘅決定咧，更加要學習等候功課。喺等候過程咧，你要記住一樣嘢，弟兄姊妹，有聖靈工作嘅。你好似睇唔到，其實唔係，聖靈係工作緊嘅。跟住你等到個答案嘅時候咧，就望翻轉頭，真係聖靈工作喎！我都冇諗過原來係咁嘅結果㗎，係好奇妙嘅作為嚟㗎。亞伯拉罕當佢要獻以撒嘅時候咧，佢其實係默默等候過嗰隻羊羔出現嘅，係咪？佢係繼續帶住個仔上山啦。佢就深信咧，佢個仔應該唔會真係死，就算死咗神都會叫佢復活㗎嘛。咁佢就等，結果咧，佢等到咧嗰隻羊羔，一抬頭望，見到羊羔啦。咁原來耶和華嘅山上真係必有預備㗎。嗱，當以色列人咧被擄去他方啦，係咪？先知喺禱告上面咧要教導或者安慰嗰啲嘅以色列百姓，
你要等候按住神嗰個時間咧，佢必定會引導你哋翻去你哋嘅故土嘅。嗱，當代嘅先知佢咁樣嚟到宣講，唔代表咧佢真係等到喎，因為佢可能過身啦，係咪離世啦？但係神真係兌現咗呢句説話嘅喎。但係佢都係繼續咁樣教導嗰啲百姓，你要持守住一個禱告等候啊！禱告等候，一齊去禱告等候咧，係講緊一個集體嘅經歷嚟嘅。所以禱告唔係淨係一個人，唔係淨係一個人，係可以大家一齊去學嘅。嗱，當耶穌升天之後，一班嘅門徒咧喺橄欖山翻去耶路撒冷嘅時候，佢哋上咗一個樓房咧去祈禱啊！好多門徒喺度啦，嗰度有好多嘅門徒嘅名啦，然之後紅色嗰度咧，我特登即係 highlight 住嗰度嚇。咁呢啲人咧，同着幾個嘅婦人同埋耶穌嘅母親瑪利亞喎，並耶穌嘅弟兄咧，同心合意地恆切禱告。呢個係咪集體嘅一個祈禱啊？唔係一個人，係集體一個祈禱。佢哋等乜嘢？佢等聖靈降臨啊嘛，一齊去祈禱，係一個集體嘅經歷，一齊咧去經歷，即係見證住聖靈降臨係點啊！所以呢個嘅等候，呢個集體嘅經歷背後係講緊一個合一、同心，即係話要一齊去做一樣嘢，要同心努力去持續等候。咁亦都係行緊聖經嘅真理啊，係咪啊？如果你睇翻以弗所書咧，我哋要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啊嘛，要合一嘅，唔係一個人去竭力，係所有屬主嘅人一齊去竭力。所以初期教會嘅信徒咧，佢做咗一個好好嘅榜樣，佢哋常常咧聚埋一齊去祈禱㗎，內心等候緊聖靈嘅降臨，等候主個差遣係點樣。弟兄姊妹，新一年裏邊咧，我哋要學習一齊去祈禱喎。嗱，如果你有參加團契，唔係團契嘅時候一齊祈禱，有彼此代禱㗎嘛？團契唔係淨係嗰個階段啊，唔係完咗呢個崇拜你主日學嘅時候鄺 Sir 會帶你去祈禱，一齊祈禱，唔係淨係嗰個階段啊，唔係淨係嗰個時間啊，而係我哋咧要好好為我哋嘅屬靈生命咧認罪嚟到悔改啊！為神嘅家、為教會嘅復興守望嚟到禱告啊！我哋要一齊專心為教會嚟到祈禱，同心等候，聆聽下、觀察下父神俾我哋有啲咩感動同指示咧。教會喺天父嘅心意嘅裏邊先浸，喺天父嘅心意嘅裏邊，我哋點樣去行前一步，邁進一個新嘅里程咧？先浸今年幾多年啊？你知唔知？年長嘅資深嘅弟兄姊妹應該知喎，包括羅牧師都知應該86年足啦，應該係咪啊？足咗㗎啦，12月啊嘛，已經過咗啦，係咪？足咗㗎啦，踏入87年㗎啦，我哋係咪啊？差唔多吧，都話好耐啊！呢間教會係咪啊？我哋點樣去行前一步咧？點樣行係神嘅心意咧？我哋真係要大家一齊去祈禱喎喺裏邊，係咪啊？嗱，當主耶穌咧揀12個使徒嘅時候咧，佢係好專心去禱告、聆聽父神嗰個指示，去付上時間。付上嘅時候咧，佢又唔係好急嘅，係安心等候緊下一步神嘅帶領係點咧？父神嘅帶領係點咧？究竟呢12個人係父神你真係要揀佢哋嘅咧？所以佢禱告咗一整夜，到咗天亮佢知道啦，天光佢知啦，於是佢就叫啲門徒上山啦，當然就舉行咗個應該係簡單而隆重嘅一個就職禮，就話俾你哋大家，呢12個就係我所揀選嘅。當然佢嘅揀選都係從父神而嚟嘅一個嘅感動啦，一個嘅指示啦。宣告呢12個人就係使徒啦，特別揀佢哋出嚟。之後佢就同佢哋落山，企喺一塊平地嘅上邊，同站嘅有好多人喎，就好多其他嘅門徒喎，亦都有好多百姓嘅喎，聖經形容。嗰啲百姓係點啊？喺海邊嘅推羅西頓，你上啲喺海邊好上嗰個地方，喺海邊嘅人，推羅西頓嚟嘅人，然之後又有喺下邊猶太同埋耶路撒冷地上嚟嘅，因為喺加利利嗰陣時候上嚟一班人，咪好多人喎。嗰啲人嚟做乜嘢啊？尋求幫助，要醫病，要耶穌醫佢哋，要耶穌趕鬼，好多人，仲要聽耶穌講道，係咪啊？所以咧，耶穌要啲門徒知道嗰12個使徒，然之後我帶翻你落山，帶你落山嘅時候咧，
就係要去迎接嗰個好繁忙、好繁重嘅服侍啦。因為當時真係好多人嚟㗎，係咪啊？好啦，當呢班嘅使徒知道咗係自己要承擔呢個嘅使命啦，而睇住佢嘅主耶穌咧係成為佢哋嘅榜樣啦。當主耶穌明白天父嘅心意，就要點啊？佢係要有一個嘅順服嘅回應，順服嘅回應。第三點咧係有順服嘅回應。點解我話順服嘅回應咧？喺嗰12個人裏邊，耶穌係神嚟㗎嘛，佢都知啦，係咪啊？點解要揀呢個猶大嘅？呢個有衰喎，出賣我，可唔可以揀第二個啊？唔好揀呢個多馬啦，呢個多馬係信心唔夠大嘅喎。嗱，呢啲聖經入邊冇講嘅，不過我就諗耶穌冇呢啲咁嘅，即係要挑戰啦。我哋記得佢唔會挑戰其實，原來你揀呢幾個人12個人，好啦，就揀呢12個人咯。所以佢禱告咗一整夜之後咧，佢有清楚嘅指示，佢就揀咗個12嗰個嘅。即係使徒啊喺裏邊，耶穌回應咗：天亮他叫門徒來，知道天亮叫門徒來，跟住喺中間裏邊宣佈嗰個名單，稱佢哋為使徒，係一個特別嘅使命去傳福音嘅使命嚟。佢哋呢一班嘅門徒，呢班嘅使徒得到呢個委任之後咧，就有認受性㗎喎。12個，唔係第13個，係呢12個啫。有認受性啦。之後落山，跟住教導佢哋嗱，而家你哋領受咗我吩咐啊，使徒啦，落山啊，我要服侍啊，你睇住我服侍啊，好忙㗎，要承擔㗎喺裏邊，幾多人嚟揾我，係咪好忙㗎？所以咧，呢12個使徒對耶穌嘅回應咧。佢哋係應上嘅，聖經冇特別講話佢唔 OK say no。如果係應上嘅時候，就係一個嘅印證咧，話俾耶穌聽，你所揀嘅其實都係天父嘅心意咯，係開路嘅喺裏面嚇，係正確無誤，係正確無誤。咁無論呢12個人將來嘅前途係點樣唔緊要，當然彼得都有唔 OK 啦，係咪？彼得都有3次不認主喎。無論係點都唔緊要，佢好深信咧，天父係負責保守住佢哋嘅。所以喺禱告嘅過程，耶穌咧唔係憑自己嗰個喜好啊，而係按住天父嘅心意去做啊，每一樣嘢都。喺禱告過程咧，人係需要持守住一個謙卑嘅心，尋求天父嘅引導。究竟下一步係點咧？大家如果記得咧，亞伯拉罕咧為佢嘅仔以撒咧去揀老婆嘅時候咧，佢咪差派佢個僕人去邊啊？佢話：你唔好喺迦南地幫我嘅仔去揾老婆，要去邊啊？翻去本族本地度幫我揾嗰個太太，係自己嘅家鄉揾一個太太，一個女子係適合佢嘅。嗱，當佢到達咗拿鶴嘅呢個城市嘅時候咧，佢就唔敢自己擅作主張啦，佢要求環境嘅印證，即係佢同呢個耶和華有一個祈禱喎，同耶和華有一個祈禱喎，係咪？係呢邊，佢有咩祈禱啊？話請你如果咧一陣間有好多女子嚟打水嘅，如果咧我有一個女子咧，即係我同佢講啦，請你咧攞啲水嚟俾我飲啊，而呢個女子咧就話好啊，我攞俾你飲，跟住就俾埋佢帶嚟嗰啲落河飲咧。呢個女子就係啊，係咪啊？咁可以係唔係咁樣嘅對話嘅喎？不過咧，事實上聖經話俾我聽，又真係咁樣對話喎。結果咧出現嗰個咧就係邊個啊？利百加，靚唔靚女㗎？靚㗎，聖經話佢靚㗎。咁我就諗啊，如果佢出現嗰個唔係利百加，係醜樣嘅，但係又係呢個對話嘅時候，咁亞伯拉罕講嘅僕人會唔會都好順服咧？我覺得佢都會順服嘅。因為佢係咁樣祈禱㗎嘛，所以個順服嘅回應就係咁啦。當我哋去祈禱，而你真係咁樣祈禱，而神嘅呢個答案就真係咁，但係咧又好似有啲唔係好對應到嘅，因為你知我哋咧係定唔係㗎嘛？有啲嘢成日都如果佢冇期埋靚唔靚咯，佢只不過話佢咁樣對答就係啦。不過呢個我覺得神俾佢有恩典嚟嘅，
更加你咁樣祈禱應允你，更加俾個靚嘅老婆佢，真係靚女喎，咁樣係咪啊？咁啊，無論佢靚唔靚都好啦，我好相信呢個僕人咧，如果係咁樣祈禱，唔緊要，就算佢唔靚都好啦，都係神你揀嘅，啊，總有神你嘅心意，好啦，就係佢啦，咁樣係咪啊？嗱，弟兄姊妹，喺咧2026年咧，盼望咧，我哋一齊嚟到學習禱告功課喎。大家入嚟嘅時候，見唔見到有張禱告卡啊？有啲見唔到啊，有啲就問：咦，咩嚟㗎？咩嚟㗎？陣間咧，方傳道就會詳細解釋俾大家聽。其實呢個禱告卡咧係一個40天嘅祈禱嘅運動嚟嘅。咁個日期咧就係由2月1號至到去3月12號嘅40日嘅禱告運動。嗱，我哋咧就鼓勵大家咧係一齊，因為頭先我講啦，祈禱咧唔係淨係一個人，係一個群體性嘅，即係一個嘅經歷嚟嘅。我哋一齊做同一個方向，為住下邊有3個唔同嘅項目，你可以跟住佢為住教會啦，為住個人去祈禱啦，為住你嘅服侍嘅團契裏面去祈禱啦，為住特別係自己嘅屬靈生命啦，讓神咧讓你多多喺神嘅面前咧就認罪悔改，復興我哋嘅屬靈生命啦，亦都咧為住你同家人嘅關係啦。如果你有參加團契咧，你就最清楚你嘅團友嘅狀況嘅。你就為住團友嘅屬靈生命祈禱啦，為住團友嗰個靈命復興祈禱啦，為住我哋教會今年嘅主題嚟到祈禱啦。你知唔知我哋教會今年嘅主題係乜嘢啊？你睇下我哋嘅週刊啦，大家一齊讀下先，好冇？係乜嘢？預備起，基甸全城復興，背咗佢啦，好嘛？1、2、3，基甸全城復興，係好容易嘅咋，係咪啊？咁啊，基甸全城同復興啊！咁我哋為住呢個主題嚟到祈禱喎。我哋咧要有唔同嘅牧區咧，點樣去行出呢個嘅主題咧？喺個服侍嘅裏面，點樣一齊向行咧？一齊去向前行咧？係。當我哋一齊嚟到參加呢個祈禱運動嘅時候咧，喺禱告裏邊，我哋就要學習嗰份專心。我哋為住同一個方向嚟到，我哋要專注。另外，我哋要一同嚟到去立志，要嚟到去安心等候神。你哋睇見啲咩咧？喺裏邊，以及咧順服天父嘅帶領。可能你係為住你自己個人嘅需要㗎，家人嘅需要都唔出奇，係咪啊？你就安心睇下神點樣去工作好多嘢都。祈求咧沾浸人啊，有個口號啊，沾浸人咧都有一份禱告嘅心，要愛我哋嘅教會，要一齊獻上一個嘅禱告嘅心，好嘛？一齊。喺新一年裏邊咧，讓我哋一同嚟到立志啊！一同咧嚟到去，一切都從禱告開始。無論喺呢個群體嘅經歷嘅裏邊，無論喺你自己嘅個人嘅禱告裏邊，好唔好啊？好，我哋一齊同心祈禱。喺新一年裏邊咧，祈求主加能賜力俾沾浸嘅每一位嘅弟兄姊妹，喺萬堂每一位嚟到去崇拜嘅弟兄姊妹，求主賜俾我哋咧都有一個新嘅心靈，讓我哋常常持守住一個恆切禱告嘅心志，讓我哋有冷淡嘅時候覺得疲倦啦、灰心啦，聖靈啊，求你咧嚟到去督責同埋提醒我哋，讓我哋願意學習喺禱告裏邊要學習一樣係安心嚟去等候神嘅帶領，學習順服神一切嘅帶領，願沾浸嘅每一個弟兄姊妹一同嚟到去經歷神復興我哋嘅生命，經歷父神喺教會裏面所行嘅神蹟奇事。我哋學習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心。我哋咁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阿門。多謝李傳道嘅分享。